該晒。唔去揾車？早啲咪揾到咯。啊，應該你走嗰陣時，唔係啊，我唔知啊，我夜晚聽咩話，我先睇7點50咯，7點50分喺。遇到障碍物，飞机将暂时改变跟随方向。佢冇軌跡㗎，你嗰隻係冇軌跡㗎，冇軌跡。係咯，唔知幾時㗎嘛？靚嗰啲有軌跡㗎嘛，要大時間。喂，好咬啊！嚟多次啊！係啊。爭啲，爭啲嘅啫，我睇你爭啲，骨骼精奇啊！嚟多次啊！升晒頭上嚟，一啲問題都冇啊！落去呢邊咯。簡單嘢就唔好試咁多啊！但係啲咁簡單嘅嘢，等嚟啊！搞咁耐啊！你想難少少係嘛？一啲說服力都冇啊！係啊，真係夠啦！真係高咗啦！你幾多戇鳩你睇下？哇！要呢度上㗎？啲康間做12把都係半日嘅啫，24小時嚟晒嘅。青山隔離講嗰啲，大家有市區嘅隔離。都話你左啦。勁啊，我仔！變咗啦嗱，咁我話因為 keep 到速嘛，我第一次我上我已經知道唔上嚟嘅，轉咗落翻去，因為我知太硬。幾頭嘅，咁恐怖嘅？搞掂啦！哎呀！呢邊啦。係鬼鼠鬼鼠，嗰邊易啲喎。咪得咯，點解唔夠力嘅？係咪山坡嚟㗎？你都冇望住我，梗係唔夠力㗎。大家又話唔俾我講兩句，跌咗落去嘅。哇！喂，唔好啊！我都溫頭啊，點啊？係啊，好咬地。咬地到起頭啦，係咪衰咧？我仲以為個個都可以。係啊，因為好硬。好勁啊！嚟多次，嚟多次。唔好意思啊！嚇到你，唔好意思啊！
住啊！唔到，阻唔到。我嚇親，你嚇親人啊！哎呀！喂，有冇事啊？甩咗個圈仔喎，索帶先啦，係嘛？喂，你唔係諗住練到啊？係咯。喂，你又學埋佢鋪嘢？哎呀，窒住咗啊！救命啊！喂，佢唔使落翻去啊！喂，屌！做乜大家咁嘅嘢嘅？冇人認。你踩單車嘅你？你啲頂冇揾得實。佢因為佢戴咗呢個頭盔。低慢跑，嗰個叫咩名啊？我哎呀！試位，我定喺嗰度喎。哇！好撚型啊！嗱，係咪啊？喂，做咩同我撞衫喂？係長筋褲嚟㗎，要買緊啲㗎。拉鏈啱啱好㗎。哇！得咗！係啊，要 keep 住個細紋咁樣。哇！幾撚型啊！緊熟嚟㗎咩？爭啲對落去。哦，原來夾電車嘅。佢又會斬燈嘅。大家冇事啊！攞住！大家冇事啊！可能落去再嚟過咧。呢度撞一撞打到死啊！又係啦，嗱你就係咁啫嘛，冇啊，呢幾月啊，唔使買。